呢位朋友話點解好容易遇到負心漢？咁排除呢個八字命理嘅因素呢，一個女仔揀對象嘅眼光呢，同佢中意咩類型嘅對象係會受到呢個家庭熱力嘅牽引嘅。即係比如一個由細喺一個好嚴格嘅氛圍下面長大嘅女仔呢，佢就會抵抗唔到嗰啲溫柔啊儒雅嘅嗰種男人。咁如果一個係長期生活喺打壓控制自己嘅家庭嘅女仔呢，如果稍微有一個男人對佢好少少呢，佢就會掏心掏肺噶啦。即所以咧，你就會發現點解會有啲好白菜都被豬拱了嘅現象，因為咧嗰個男人身上咧有佢原生家庭冇俾到佢嘅嗰樣嘢，係佢內心最渴求嘅。咁其實我哋命理上面講嘅過情關咧，就係話你要去過咗心裡面嘅呢個需求關。咁想通關咧，其實就係要將自己心缺嘅嗰部分咧補滿。就唔好再靠男人去尋找呢個安全感，自己圓滿起身咧，自然就瀟灑自由。